用背脊打 cold call。將時間交俾 One 嘅 Region 嘅 Gary 同佢嘅團隊，有請咁多位上台。盧小姐又叫我轉頭 call 你，而家又唔聽電話，睇住你上線有兩個剔，搞咩啊？喂，陳生上次講話藝術咧，得閒講兩句，搞錯真得兩句咋？你好，我係萬都保險嘅陳生，唔係美國運通啊！喂，唔係順豐啊，老友。願這
隨便伸隻手指着你纏繞我，失去你，唯有等媽咪你氹返我。西施抱住我，別再眼你結果。喂，盧小姐。我係阿唐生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彭通唐先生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頭先我忙緊咧，miss 咗你個電話啊。而家有冇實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其實咧，我都想問翻你嘅。上次你講嗰個保險咧，我都有啲興趣。哇，多謝你先。係啊，你嗰個係咪咩晉升嗰個啊？Thank you。精彩！大家俾多啲掌聲喺上面。好啦，嗱咁啊，四位嗱 join 埋一齊先，跟住我哋都係有30秒嘅時間咧，俾你哋去拉票嘅，準備就緒，隨時就嚟啦。之前咧，我想講咧，就係 One Call 又好啦，高又好啦，總之你正面咧，所有結果咧都係你想要嘅結果。第一樣要學嘅秘笈就係唔好用背脊對住你面前嘅難題。好嘅，正面，大家都正面到好似呢首歌嘅形象咁，用呢一個兒歌可以贏盡所有樂壇嘅獎項。希望你哋4年之後亦都係可以贏盡多你一場嘅獎項。仲有1秒。